Hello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詠瑤啊。咁今日呢，我哋會玩呢個伺服器嘅生存遊戲。咁呢，我就揾咗另一位 YouTuber 同我合作，不過佢而家手機冇電要充電，所以我諗住自己拍一集先。咁我下集呢，就再同佢拍一個我同佢玩遊戲嘅。咁到時呢，如果大家想同我哋玩遊戲啊，一齊玩嘅話，就可以加入我哋伺服器，有好多遊戲可以玩。之後我仲會打算搞一啲比賽啦，一啲好好笑嘅比賽。係，如果想知道詳情嘅話，就繼續留意落去啦。之後我會再公佈詳情。咁呢，今集嘅目標呢，主要就係要介紹一下我哋到底伺服器有咩玩啦，仲有咩設施大家可以使用嘅。當然呢啲設施只要大家加入咗入嚟，就係我哋大家嘅一份子，所以所有設施都可以免費使用，免費攞資源。嗰啲鐵裝啊，然後豬人塔嘅黃金啊，全部你哋都可以自己去攞，全部都係免費嘅，係冇錯，全部都免費嘅，無限攞取用，只要你有需要，你就可以自己去攞，無限供應。好正嘅，係啊，同埋我哋呢個伺服器係已發展嘅伺服器，入到嚟唔使自己喺度乾裝備啦，咁就可以好開心咁樣玩啦。咁就聽落去係咪好吸引呢？咁我哋就馬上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有啲咩快速咁樣。嗱，首先第一個最重要嘅設施就係我哋大家就係呢個鐵巨人農場啦。鐵巨人農場啦係供應鐵裝備嘅重要資產。係啦，大家呢度有源源不絕嘅鐵供大家使用啊，幾開心啊！唔使因為鐵裝呢，就落去洞穴嗰度呢，就不斷係咁採鐵，然後採鐵又好容易俾僵屍殺死。大家係咪新手有試過呢種情況呢？如果大家都唔想出現呢種情況，成日都要落去執裝備啊、攞鐵啊咁樣嘅話，即係啦，咁大家就入嚟我哋伺服器度免費攞鐵做鐵裝，係啦。仲有呢，我哋伺服器最重要嘅，唔係最重要，好，我介紹咗呢個先。同埋呢，仲有呢個黃金農場加呢個胡蘿蔔農場，然後金色唔係金锭同埋胡蘿蔔，你哋會諗到啲咩？冇錯，就係金胡蘿蔔啦。所以呢度係所以經通即係依個農場呢，加埋依個農場金加胡蘿蔔就可以合成金胡蘿蔔，我哋 Minecraft 裡面最稀有嘅呢個食物啊，係啦，所以我哋係有無限嘅金胡蘿蔔供應，所以食物嘅就唔使自己發愁啦，就係啦，咁就可以有免費嘅食物來源，幾開心係啦。仲有，我哋伺服器呢，仲有呢個仙人掌農場咧。仙人掌農場就係啦，唔講咁多，總之就係話俾大家有。仲有呢個羊毛農場，可以做免費嘅床。仲有呢個樹木農場，無限嘅樹木，我哋仲有好多嘅樹苗係啦，之前我同其他網友一齊開竿去農俾大家，入到嚟就可以無限瘋狂玩。仲有一個火藥農場，咁我哋一啲即係仲有一個骨粉農場，不過骨粉農場有少少爛啊，不過放心，我哋之後會有人修復㗎啦。哇，而家咁多怪物嘅，睇先，咁多怪物嘅。仲有呢，我呢度烤雞呢，烤雞就係烤雞農場度攞返嚟嘅，係就係呢度，就係呢個烤雞農場，所以就有雞肉食啦，就有無限嘅雞肉食啦。仲有呢個鵝龍石農場，仲有呢個送標啦，送標，有一啲非常之棒嘅效果。呢個鵝龍石製造機啊，殺石機啊，拆石機係。等下先，介紹咗好耐添，
上床瞓啦，瞓個覺先，好多怪物大佬。今次我都唔想，今次呢段片主要就係介紹，所以我都唔會想介紹咁耐，阻大家太多時間。主要就係大概了解一下就好啊。係啊，反正之後大家入到嚟咧，都有大把機會可以嚟呢度行下啦。呢度環境多麼的優美啊！仲有呢個岩漿無限岩漿機啊！我個 friend 咧整出嚟嘅，好正，你知唔知嗱？大家望住啦，表演一次，呢度一撈，點解壞咗啊？咦？等陣，點解壞咗嘅？點解壞咗？嚇，壞咗？等陣，咦，冇理由㗎，冇理由，冇理由㗎。之前唔係咁個，之前，等陣，咦係喎，真係壞咗。係啦。總之就係無限岩漿機，之後會修復，有啲出現故障，係大家唔好介意啊。不過係，同埋咧之後我哋會再逐步擴闊呢個，唔係逐步擴闊，係逐步增加呢個。我會開始俾各位觀眾一個住屋區啊，之後我會去免費起一啲靚嘅住屋，去送俾各位加入嘅觀眾。大概就係喺依度，呢個係我哋嘅市中心區域啦，所有嘅農場都大概喺呢個位。然後我哋嘅觀眾住所區咧，就大概係喺呢一個農場，唔係呢個市中心嘅外面呢個位。大家可以記一下坐標，就係大概呢度有啲火把呢個位。其實啲火把係一路連住畜生點。係大家可以，如果畜生點就喺嗰邊嘅位置，然後大家就可以沿住呢啲火把嚟到大概呢個位。呢個位之後就會攞嚟同我個合作者一齊起一個玩家住所區，睇下係啦，就送俾各位觀眾當係呢個加入嘅新手禮物啊。新手禮物係，好，咁我哋睇下先，仲有冇嘢漏咧？仲有冇嘢漏咧？應該冇嘢漏啦，應該係，唔係，有嘢漏。一講有冇嘢漏就諗起有嘢漏，就係呢個伺服器倉庫，裡面嘅嘢可以自己任意攞。大家有咩？如果冇嘅話，大家可以入嚟呢度隨便攞。係，裡面可能有啲稀有嘅物資。即係如果大家收集唔到嘅物資，就可以喺度揾下人哋有冇放喺度俾大家攞。放喺伺服器倉庫嘅物資，多數就係啲玩家用唔着嘅，想送俾人哋嘅，係或者自己冇用，係俾其他人用，係嘅物資啦。咁大家就可以自己嚟呢度抄下冇自己需要嘅物資。如果大家即係揾唔到自己需要嘅物資嘅時候，係。咁就我哋呢個伺服器就係和平伺服器嚟嘅。咁最後講一講，咁和平伺服器咧就顧名思義就係唔可以亂咁攞人哋屋企啲嘢啦嚇。除咗呢個倉庫裡面啲嘢係大家共用之外，係同埋唔可以亂咁攻擊玩家啦，亂咁係啦，係啊，總之所有比較傷害嘅行為都係嚴禁嘅。係啊，例如咧，你成日同啲係啦，即係喺度玩佢哋咧，喺度唔想玩下啊，打死咗佢哋啊咁樣，嗰啲就得免就則免啦。就盡量唔好發生呢啲意外啦。咁就啲裝備跌晒落岩漿就唔好啦。之前就試過啦，有人玩下啊，啲裝備燒晒落岩漿，唔小心。就係啦，咁就可免則免啦。和平共處。除咗惡搞之外，仲有好多嘢玩。雖然我哋呢個系列主要都係玩惡搞，因為惡搞的確係好好玩。
不過盡量避免意外，一啲小型嘅惡搞都係可以嘅。今次我哋呢個伺服器系列主要都係一個合作類型啦，開心玩嘅類型啦，互動類型啦，同埋呢個惡搞小型嘅惡搞類型嘅。咁就如果大家都鍾意玩呢啲搞笑嘅遊戲嘅話，咁就歡迎大家訂閱同埋追蹤之後我更多嘅關於呢個伺服器嘅短片。咁就我哋陸續會同我嘅另一個小夥伴出一啲新嘅遊戲短片啊！咁就係啦，咁就係，其實應該冇嘢講啦。係，遲啲加入伺服器嘅資訊都會喺第4或者第5集陸續公佈俾大家，教大家點樣加入。係啦，咁就多謝大家今次嘅收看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